喂，Teddy，呢個今日至嚟嘅，財不急門唔使趕㗎。見唔見上次同你賭錢嗰條女？你話 Jess 啊？佢好多日冇嚟咯。你真係日日嚟打卡㗎喎。我係嚟輕鬆嘅。睇得出，睇得出。喂，做咩咁耐至聽電話啊？做緊嘢嘛？咁忙啊？你咪想揾我咩？都係㗎。你喺邊啊？就喺我哋上次見嗰間 club 咯。好啊，即刻過嚟揾你。你要揾嘅人自己揾上門啊？咁你要輕鬆，我都要輕鬆㗎。咁我先鬆啊。喂，尋日嗰條女靚啲喎。走啦！限額1點，張家9點，張家勝。通常要我等嘅男人都冇乜好下場。從你打俾我到我出現你面前，好似都唔夠1分鐘。賣我啊？唔係，唔知你咁心急啫。落住啦，唔玩啦，唔玩唔似你喎。睇你賭錢好過自己贏錢。咁呢鋪買咩啊？長裝喎，裝咯。同錢鬥氣喎，你輸唔起咩？你絕對輸得起，係輸得起啫，唔代表冇人會心痛嘅喎。咁你係心痛啲錢啦，定係心痛我啊？男人咧，通常都會心痛一啲好難得到，但係又好容易失去嘅嘢。不過冇得就冇失，咁唔使難過啦。我哋咁樣都叫冇得嘅話，咁啊唔止難過啦，直頭過憾終生。講得咁嚴重啊？咁為咗你嘅下半生着想，我點都要俾個機會你嘅。多謝我。唔使客氣，得唔得咧？就要睇你表現啦。閒家請睇牌。輸咗成8萬喎，要唔要痛啊？輸咗100萬啫，但係贏到你嘅同情心喎，抵啊！啊，你都幾樂觀㗎喎。咁做人梗係要向好嗰邊睇噶嘛，咁先開心喎。或者你輸咗成100萬，咁我哋嘅感情有冇少少升華咗咩？初步有少少好感啫。少少。講真，真係唔肉痛。肉痛，物超所值。如果你出聲，我會俾翻錢你噶。唔使啊，唔賭錢都喺第二度跌咗噶啦，100萬70歲。咁大家一齊賭錢，梗係一半噶啦，點可以要你一個人孭晒咧？我欣賞你，咁均真又咁有原則。既然你要俾翻我啊，不過我就主張賭債啦，係肉償。點樣肉償法咧？肉償啦，咁好似蝕蝕地喎。償啊，償啊！點啊？有咩好關照啊？揾得你，梗有生意俾你啦。你踢寶個開先唔會太頭爭嘅。喂，人人唔信我都要信你啦。要幾多？1球。啊，踢寶哥你使錢都真係越嚟越勁喎。喂，揾得你都係貪你免批日、免審查、免抵押嘅啫喎。而家我手踭借唔借先？我咁緊唔係，不過廣告都呼籲還得好似好借喎。
喂，我都有上面個交代㗎，你知規矩㗎。得㗎啦。嗱，其他廢話就唔講啦，陣間就俾你。好，thank you晒，走。哎呀，唔好意思啊，我以為你係我 call 嗰架車添。我諗咧，綠色衫個男仔同埋黑色 jacket 嗰個女仔先係你個客喎。我已經買咗莫以強嘅身㗎啦，而家唔使經太子都可以直接見佢。好事，既然佢信你，你要把握呢次機會。識做㗎啦。喂，你今日遲到喎，冇準時出現，你知唔知我幾擔心你安全？去邊啫？我去咗邊？你清楚過我啦。你咪派咗去蛇仔隊嚟跟我嘅咩？唔好話你唔知啊！佢哋跟到你同一個叫做汪子琪嘅女仔行得好埋喎。哦，原來佢叫汪子琪，我真係唔知喎。唔知你同佢賭錢，唔知你輸成100萬，仲有一隻係咪底窿？賭錢咧就係減壓，古惑仔輸錢咧，梗係借財使啦。唔通提申請經費咩？你批啊？我批㗎，不過上頭唔批俾我啫嘛。咁你要喺個報告度寫翻出嚟先得㗎。古惑仔嚟㗎，我冇秘書㗎，邊得閒寫咁多嘢啊？我明啊，上頭唔明啊嘛。咁佢哋有懷疑，咪揾人跟你咯，正常程序嚟嘅啫，你唔好擺喺心度。咁你問喺上頭，我有邊次俾錯料佢嘅？佢哋有邊次係拉錯人㗎？成日問三問四，煩唔煩啫？咁啦，Sir，咁不如你今次咧，同我做足100分，寫份好啲嘅報告，等我過堂啦。好，我馬上就翻去寫。我現在下去坐的士回家，回到家先大個便，用了8格廁紙，黐線啊！吉我啲數簿，一係吉我日子，唔信我咪鬼揾我。完全理解你嘅感受。理解啊！喂，我咁辛苦咁搏命，為邊個先？咪又為警隊，為你哋，為單 case，唔通為我自己啊？而家仲要衰到啊，揾人嚟跟我喎。完全明白，但係你有冇諗過為咗啲咁少嘅事而放棄？你覺得值唔值得先？好嗱，我當啊，真係啲上頭意思揾人跟我係正常程序，咁你我阿頭嚟噶嘛？你應該撐我噶嘛？你唔撐我即係唔信我啦！你唔信我就咪鬼揾我做臥底啦！肥佬唔係唔信你嘅，咁你都知係佢係咩人㗎啦。加上佢咁嘅職位，有好多嘢同上頭交代㗎嘛。你仲記唔記得我哋以前為咩去做警察先？如果為咗少少嘢而放棄嘅話，好唔值得佢喎。呢單案行到今時今日，你付出咗咁多，而家你放棄，你覺得甘唔甘心先？話去邊啊？我而家懷疑你啊，係咪我兄弟嚟㗎？次次咧就識幫肥佬講好説話，講單 case，冇問過我，冇理我感受。我冇理你感受啊！錢？瞓未啊？嚟入嚟。做緊嘢，阻唔阻你？唔阻，你坐低，斟杯水俾你先。Thank you。喂。點啊？
嘢同我講啊！今日下晝俊軒嚟揾過我，發晒牢騷，話肥佬揾狗仔都跟佢。都唔使講啦，佢肯定喺度嘈你，要你同阿肥佬去執手尾啦，係咪啊？咁肥佬有咁嘅職位，上面又俾咁多壓力佢，肥佬身不由己嘅。唉，阿俊軒可能一時意氣啫，佢冇心嘅。你都知啦，佢做臥底壓力都好大，有啲脾氣都正常嘅。其實我最怕佢行差踏錯。係，我完全明白佢做 UC 有幾大壓力，但係都唔可以亂嚟。做古惑仔出嚟劈酒賭錢好正常，但係都有節制。賭一次錢燒成8萬，仲爭埋大耳窿，我驚佢越踩越深。成100萬真係誇張咗啲喎。不如咁啦，揾個機會我同你傾下。唔使擔心啦，有咩我哋3兄弟搞唔掂。而家最緊要嘅應該幫佢搞掂咗肥佬嗰份 report 同埋大耳窿嗰度。啱數，搞掂馬大，撇啦，走啦，走啦。大，喂，漏咗嘢啊！走先啦，今晚再追。好啊，今晚見。啊，拜。喂，冇俾人跟啊嘛？多謝。正嘢喎。梗係啦。啱數，35萬，睇數啦。好，下次 call 你。高 Sir，你又遲到喎，今次咩事啊？咁你叫我做足100分啊嘛，寫 report 都要時間㗎，遲少少唔好趌啦。你嗰100幾萬搞掂未？搞掂啦。100幾萬喎。係100幾萬咋，唔係100幾萬喎。點搞掂啊？賭債梗係賭還㗎啦。又賭啊？你賭咩？賭馬咯，賭馬唔違法㗎。啱啱有人俾貼士我，博做條孖 T，
誒，就上個禮拜一場啫嘛，頭關247，尾關358，唔信你 check 下啦。咁你有冇投注記錄啊？我投注記錄真係冇喎，啲貼士咧係太子俾嘅，仲用佢嘅戶口去投注，我冇理由問佢攞投注記錄㗎。咁你有冇寫清楚咗啊？清清楚楚。算你好彩啦。喂，太子哥。哦，好啊，即刻過嚟。喂，你都聽到啦，太子急 call，撇啦。執生。啊。100萬，幾日就搞掂？咁咪好咯，你可以從上面交代啦。我係擔心嗰啲錢唔知點嚟啫。咁佢而家上緊位，合完社俾咁多場佢睇，賺多咗就冇問題噶嘛。啲錢調嚟調去有乜咁出奇啫？係啊，最好啦。我係擔心佢穿洗段鬼佬底啫。唔會啩？雖然佢份人係爛到，但係我相信佢辦事能力。佢呢排表現，我都唔知邊個真邊個假。阿頭啊，如果你問我喺我個人立場，我絕對相信佢。哎呀，難得翻嚟食飯啊，食多啲啊！好啊，咁我而家掛住你又翻嚟食飯噶咯喎，咁咪乖咯。係阿爸，上次你叫我出去批貨啦，出咗廠咯喎。好啊，做得好。阿爸，收完為咗呢件事咧，放咗工翻嚟，仲同啲客不停咁 contact，個手機未停過手㗎。阿爸都知你呢度辛苦㗎啦，公司有你喺度，我放心。屋企生意㗎嘛，應該。其實我今次翻嚟咧，我有件事亦都想同大家商量一下。我想翻去公司幫手。其實我都考慮咗一段時間，我諗到阿爸開始年紀唔細，咁公司嘅生意都越做越大，所以我覺得係時候我都應該出翻一分力，為呢個屋企付出。你唔當差佬咩？我已經打算辭職。好，非常好。媽咪，大個仔識諗啦。啊，係啦，阿秀賢啊，你盡快帶細佬翻去公司咧，了解下啲業務。如果佢有咩唔識嘅，你教下佢。放心，阿爸，我會睇住細佬。好，咁唔該晒你啦，阿哥。其實咧，有收平翻嚟幫輕我都好。但係當差唔係你夢想嚟嘅咩？點解突然間？咁人會變噶嘛？我當差多幾年，咩心願都還完啦，所以我覺得係時候翻嚟幫手。就好似呢碟四季豆咁樣樣。我細個，我記得阿媽點逼我都唔肯食。我而家最中意就係食阿媽嘅四季豆。你啱翻嚟幫手好啦，最緊要。喂，食嘅飯先講啦，冇咁多嘢講啦，係。嗱，呢啲就慈母多敗兒啊！係啦，唔講啦，食飯。四季豆啦。修兒坐。Doctor 唔好意思，頭先有嘢忙緊 ，sorry。唔緊要，你忙完先啦。唉聲，咩事咁煩啊？煩生意都仲好啲，我最怕就係煩屋企嘢。我細佬啊，你細佬收皮？唔係啦，無端端話翻嚟幫手喎，我都唔知俾咩佢做。部門主管咩？我又驚佢 handle 唔到，輕強嘢。我又唔知點樣同我爸交代咁，你話？咪聽你講過，佢以前當差㗎嘛？咪係咯，好好地當差咪好咯，我都唔知翻嚟做乜。咁做生意俾啲當差應該有前途，好正常啫。話俾你聽，
咁先唔正常。我呢個細佬由細到大係唔中意錢，淨係中意揸槍嘅啫。所以年我的志願都係寫我要做警察咁。你話？咁人會變嘅，佢而家諗法可能同以前唔同咧。係啩？係啦，你幫我辦工作要小心啲喎。多頭放心喎，啲敏感嘢我唔會俾佢掂。你嘅家事我又唔俾意見啊。不過我呢個細佬咧咁中意掂電腦，就安排 IT 部門啦。OK， 你揸主意啊！唉，希望最後佢唔係翻嚟同我爭身家喎。我出去做埋啲生意先。你做緊咩啊？我今朝入嚟個 lab 參觀嘅時候咧，我好似跌咗隻 USB 手指，所以入嚟揾翻。呢間係我嘅 lab，我冇俾人參觀過喎。唔好意思，可能我今朝盲中中衝入嚟又唔知道，幫我揾翻啊！唔好意思，咁我唔打攪你，我出翻去先。呢個許氏公司，你可以唔向我解釋。頭，乜路啊？古 Sir， 咩事啊？古 Sir， 我已經查到莫耀強，佢唔單止同我嘅家族有呢個生意嘅來往，佢原來仲喺1年前已經開始注資咗入我嘅家族生意入邊。佢喺我阿哥旗下嗰間公司仲擁有40%嘅股份。莫耀強係智慧型毒販，做嘢謹慎，要查佢唔易。今次好彩，利用到你關係同埋背景，先查到咁多嘢。但係如果莫耀強知道你係警察嘅話，我覺得會有一定危險，所以我覺得你咪要考慮清楚係咪繼續落去。冇錯，但當然我哋唔排除莫耀強想做一啲正行生意。放心啦，古 Sir， 我身為警察，我嘅職責就係防止罪惡同埋保護市民生命財產。更何況跟住涉及咗我嘅屋企人，呢件事我一定會繼續查落去。你記住啊，查還查，要低調同埋安全至上。知道。聽寶啊，福興堂嘅江叔你識唔識啊？哦，江叔，福興堂啲叔父輩嚟嘅，有次同 Teddy 飲酒撞過下，介紹過咁咯。係喎 ，Teddy 你好熟啊？叫做佢傾啊，大家互惠互利嘅啫。啱嘅，唔同社團大家傾到偈，起碼咩事收風都快啲嘅。係啦，後日我唔打 golf 啦，你同我 cancel 個 booking 嘅。哦，收到。Doctor 係咪有嘢做？你有冇去過拍賣會啊？睇嘢睇得多。後日帶你見識下。多謝 Doctor。都睇你買，除咗買件心頭好，順便回一回江叔。回一回江叔，唔好問咁多，到時去到你就知㗎啦。收到。江叔，你吩咐我做嘅嘢已經準備好晒。well done。江叔，咦，Doctor你啊？仲唔叫人？江叔。咦，睇嚟你家有備而嚟㗎噃。江叔，你今日神采飛揚，氣色咁好，好似志在必得咁款喎。哈，你都識睇相㗎？不過今日你戴眼鏡啦。如果我氣色好嘅，就唔喺度見到你啦。我嘅諗法就啱啱相反。如果可以喺強手手中搶走心頭好，嗰個成功感先至大。咁就睇下有冇實力啦。啊，拍賣會你出手包到狠㗎喎，到時就我啊嚇。
又唔係咁講嘅，拍賣嘢就係公平競爭啫嘛。不過有一句説話叫做計劃永遠趕不上變化，我好信嘅。我喺社會打緊咁多年，有咩大小風浪未經過？不過我真係想見下有咩大風浪我過唔到。走。大佬，你夠喐啊？個白虎喺我手上，個青龍佢一定唔夠我邊㗎啦！我花幾百萬，我就可以青龍白虎喺我手上，就可以賺到10幾20倍啦！各位，我哋依家展出嘅係玉雕瑞獸青龍玉璽，起拍價係500萬，而每一口叫價係10萬，希望大家踴躍出價。106號牌510萬，520萬。後邊個位530萬，550萬，呢位560萬，1000萬，一跳就跳出到1000萬嘅，有冇人再出價？1100萬，1100萬嘅，1200萬。大佬啊，佢哋明知呢件係你心頭好，都不斷嗌價，擺明玩嘢喎。有冇人出高過1200萬？1200萬，第一次。1500萬。1500萬。1500萬，第一次。1500萬，第二次。1500萬，第三次。成交，恭喜晒106號牌呢位先生，多謝晒。好，我哋繼續。嚟緊呢一個係白玉紅心訣，係西周嘅名物，460萬，500萬。呢位先生似乎係志在必得啦，一跳就跳到500萬，仲有冇人出價？大佬啊，我哋唔可以再嗌啦，頭先嗰件已經超出不值。510萬，我哋得返500萬。600萬，600萬。有冇人出高過600萬？600萬第一次，600萬第二次，600萬第三次，成交，恭喜晒，多謝晒006號牌呢位先生。喺車邊啊！江叔，行咁快做咩？好趕時間啊！唔走唔到，等你請飲茶。江叔上面隨時可以㗎。講下笑啫，我又冇興趣又冇時間。江叔啊，你今日犀利喎，一改作風好重手喎，1000萬投個心頭好翻嚟。咁你威啲，咁平嘅價錢執件寶啦。都係多謝江叔你高抬貴手，我先投到個心頭好。咁啊係啊，我見到你咁心急，志在必得，咁啊費事同你爭啦。益咗拍賣可咩嚇？一句講晒。多謝江叔，咁啊，下次未必咁好彩噶啦。歡迎多謝，叻仔啊！有啲人物，按你意思做嘢啫。恭喜喎！呢次你立咗大功，幫你嘅老細投咗件好嘢喎。都係多得你將剛需習慣話俾我聽啫。佢係咁噶啦，呢次佢準備咗2000萬，第一件就係佢嘅心頭好。仲要對手係多頭喎，佢梗係唔衰得啦。不過話時話，我幾驚佢跟頭唔跟㗎。唔會嘅，我跟咗佢咁耐，知道晒佢啲習慣。我咪點都估唔到，我哋想買嘅係第二件。其實第二件佢都想買嘅，只不過價錢太高，佢咪放棄咯。咁咪中晒 Doctor 下懷啦。喂，話時話。做咩嗰日唔係你去嘅？唔好提啦，之前有批貨出咗事，江叔就一直劈埋我一邊，咩事都俾天拿做。後來天拿俾人捉咗，人手唔夠，所以先俾我散咯。不過佢疑心好重，仲派 John 成日及住我。做勢係咁噶啦，不過唔緊要啊，有我哋兩兄弟拍住上一齊揾錢，理鬼得佢哋死啊！啱嘅，我同太子打過幾次交道啊，呢
呢個人心胸狹窄，同佢做嘢，工就佢攞，鑊就你孭。慣嘅。對佢唔使咁有義氣噶。而家 Doctor 睇得起你，你一定要把握機會。應該上位嘅時候，個心一定要狠。知啦。啊！唉，咪鬼考喺鞋面啊！睇唔慣，可以揾條女沖你啊！喂，呢條女你上次溝過嘅，俾人溝咗啊？唔記得咗咯。即係練極都冇 Doctor 嘅 swing 咁好嘅。工多藝術啫，練多啲自然有進步啦。係咧，聽 Doctor 講今日要將人打波嘅喎。又咁心急？唔係，我驚我啲波士咧就係影衰你啫。唔緊要，有我喺度，你唔會輸嘅。咦？到咗咯。你係搞咩？打 golf 咯。你嚟打 golf？我哥拉我過嚟打 golf，我都唔知你哋喺度。咁你嚟打 golf，做咩唔通知聲我？你嚟打 golf唔通知我？係唔係肥佬叫你嚟跟住我先？咩肥佬啊？關肥佬咩事啊？我哋識咗咁多年，你邊句真邊句假，我冇理由睇唔出啩？喂，做咗咁多年兄弟，我幾時呃過你啊？好嚇，有啲你唔講得，我都冇謂逼你。我同你講，肥佬唔信我，我都唔信佢啫。喂，做兄弟嘅嘢，無論發生咩事都好，你知我唔會害你，我點都係企喺你右邊。知啦，如果唔係頭先我攻擊你上邊，攻擊你下邊啫。近排你嘅表現唔錯啊！上次拍賣會幫慳咗唔少錢，你 keep 住咩仔幫我手啊！多謝 Doctor。Cheers。邊個嘅錢咧嚟得好快，但係風險比較大。你既然揀咗呢條路，你未必可以翻轉頭。知啦。你以前好似當過差㗎嘛？係好多年前啦，基爺佢哋全部都知嘅。你好似識嗰個許修平啊嘛？係唔止識，一齊讀書大嘅，仲一齊考警察添。佢呢份人點㗎？佢份人啊，昂直啲啦，腍啲啦，婆媽啲啦。其實佢啲性格都唔啱當差嘅。哦，係咁噶啦，太善良做差人，咪俾人恰咯。有咩事上頭都會攬你嘅。咁即係覺得佢唔當差，你決定係正確嘅。而家當差咩好啊？做得好又冇表揚，做錯少少嘢又俾人擺上網絡公審。其實佢咁有錢，都唔使做差人啦。佢阿哥都講過，佢決定咗唔當差嘅。咁啱啦，打屋企工點都好過打政府工啦。聽你啲聲氣，對警隊好大怨氣喎。梗係啦。如果我生個仔，第時作文寫我啲志願，為咗做差人，我打死佢添啊！咁啊唔係嘅，每一個經歷都有得着嘅。你當個差，對警隊運作熟悉，呢一點就係你個強項。行行出狀元，香港地好多有錢佬發跡前都撈偏門㗎啦。發財立品啊嘛，我知嘅，所以我封 Doctor 做偶像。Good， 我哋有共同目標，我哋拍住晒。Cheers。警方今朝喺西貢白沙灣附近海面發現一具男性浮屍，年約45歲，相信已死去多日。
警方認為死因有可疑，唔排除係謀殺案。前幾日重案組喺西貢碼頭發現咗一條浮屍，死者叫黃家安，15年前喺加拿大讀醫畢業，3年前去咗澳門執業，依家已經確認咗呢一單就係謀殺案。一個醫生做乜好地地會俾人謀殺呢？呢個黃家安都唔係咩好人，有線報顯示佢同莫耀強喺加拿大嗰陣時已經係校友，兩個人行得好埋，仲話佢係幫合聯社做黑市醫生，有咩俾人劈啊？俾人斬傷都係佢意。最近福興堂蠢蠢欲動，想起製毒工廠。既然黃家安係合聯社嘅人，呢兩單 case 有可能有關係。福興堂揾合聯社製毒，得罪對家有乜咁出奇？如果係嬲嘅話，都唔會想殺死自己人啩。仲有資料顯示，佢都有幫福興堂做嘢。唔怪得啦，原來食咗兩家茶禮。所以兩單 case 有關聯，一啲都唔出奇。呢單唔單止係謀殺案咁簡單，當中係牽涉兩個幫會嘅利益衝突，同埋製毒同埋販毒，所以大家一定要盯緊啲，千祈唔可以俾福興堂啲毒品流出市面，明唔明白？明白。Sir，請 Sir， 有新嘅消息。咩消息？嗰個製毒師先飛去澳門，然後喺水路入香港。OK， 大家盯緊啲，由澳門翻嚟香港嘅口岸。Yes, Sir。黃咗尾燈啦！我會吊住佢尾，你去後巷。好。先生要啲咩？凍檸茶啊！凍檸茶。唔該。係。廁所喺邊啊？就嗰度。注意，佢喺後門出緊嚟，準備行動。幾度？幾度？翻轉頭！俾佢走甩咗，真係唔抵啊！呢個牆就係我哋用嚟製霹靂可卡因嘅。再講。工作期間絕對唔可以出入，任何通訊設備唔用得，拎晒手機出嚟。嗰個製毒師喺餐廳嘅廁所走甩嘅，到某一個地方之後，再由福興堂嘅 Teddy 接佢走。知唔知佢去咗邊？我哋一直得到去打鼓嶺，就唔見咗人。咁即係話間製毒工場都好有可能係打鼓嶺。而且嗰個地方好偏僻嘅，範圍咁大，要揾真係唔易㗎。我哋可以從兩個方向去調查。第一，製毒工場係需要大量水同埋電。冇錯，
嗰度得好少人會喺度住，所以我哋只要查到佢哋邊間屋嘅水電用量比較大，咁就有嫌疑。第二，毒品提煉同埋加工會排出大量嘅化學廢料。咁即係話要查下邊棟建築物排出大量嘅煙霧同埋含有化學物品嘅污水。如果我哋有需要嘅，可以要求第二個部門去配合我哋。總之大家小心啲，千祈唔可以打草驚蛇。Yes, sir。哇，順到96%，今日係咪可以出貨啊？唔好開心住，呢個方法麻煩啲，成本亦都比較高啲，但係最容易避開啲差佬。高成本就高回報嘛，等呢批貨出咗，你就發㗎啦。喂，搞咩啊？做咩懟冧佢啊？俾佢出到去，合聯社咪有批靚貨咯。你冧咗佢咁點出貨啊？放心喎，我偷拍晒成個過程，我識點做噶啦。仲有啊，你哋個個啲製毒證據我都有晒，一係就繼續幫我做埋批貨佢，一係出去俾人拉，你自己諗下。叫你做少少嘢你都搞唔掂，你話你有咩用啊？太子哥，係我唔啱。躝啊，吹啊！咩事啊？都話邊個都唔見咯，躝啊！我咪話咗邊個都唔見咯，係咪嫌命長？媽，嫌阿媽命長啊？唔係，我鬧啲細嘅咋，阿媽梗係長命百歲啦。你坐，飲飲茶啊媽。你唔激我咧，我就長命百歲噶啦。我點會激阿媽啊？阿媽嚟公司揾我做咩啊？我見聽日過節，想話準備下買啲嘢咯。哦，我攞堆錢去買嘢啊！錢，我唔係成日講住要錢啊！你俾我嗰啲有排都未使晒啊！哎呀，唔怕啦，揸住啦。阿媽係想你陪我去買嘢。阿媽，我手頭真係好多嘢做啊，啲細嘅又搞唔掂喎，我真係行唔開啊！屋企個工人仲未翻嚟咩？未啊，佢話要遲多10日8日先至翻。阿媽知你忙，平時就有阿琪陪我嘅，而家得翻我一個人啫。哎呀，阿媽唔好咁樣啦。阿媽唔係要你揾幾多錢，我只希望你有時間就多啲陪我。我知噶啦，阿媽，我有時間一定翻嚟陪你嘅。不如咁樣啊，我一間揾個人陪你去買嘢，咁你專心買嘢得啦，咩都唔好諗，好唔好啊？唔好勞氣。你嘅啤酒啊？嘉文，做咩，太子哥？有啲嘢想揾你幫下手。有咩事啊？就咁嘅，我阿媽咧今日想去買嘢，但係屋企嘅工人咧就放咗假翻去鄉下。咁我見佢上次都好似幾中意你，咁想你今日陪佢去買嘢得唔得？冇問題，我一定會幫你照顧伯母㗎。咁好啊，唔該。不過咩嘢？你上次唔係警告過我唔俾我再去你屋企嘅咩？今次例外。嗱，講明先啊，你可以去我屋企，但係唔可以入我房，唔可以掂我啲嘢，得唔得？知道。咁你去換衫先啦。嗯。入嚟。哇！今日真係買咗好多嘢，好重啊！過節啦嘛，咪買定多啲嘢咯。嚟，俾我攞入去，擺喺雪櫃度。
你隨便坐啊。嗱，你坐下先，我煮啲嘢俾你食。哎呀，唔好咁客氣啦，你今日都好攰噶啦，嚟啊，飲杯水休息下先啦。平時我一個人就唔煮噶啦，就今日有你喺處，煮俾你試下我啲手勢嚇。好啊，你隨便坐。嗯。你話佢哋究竟係賣水果啊，定係賣毒品啊？我淨係揾到呢啲嘢咋？呢啲嘢同丈夫有咩關係啊？太子咁緊張呢本嘢，又將佢收得咁埋，一定對佢嚟講好重要。但係上面寫住幾多斤蘋果，幾多斤青瓜，咩意思啊？如果我冇估錯嘅話，應該係毒品代碼。毒品代碼？但係呢啲根本就唔係實質嘅證據。如果拎到上去法庭，俾法官睇到，法官一定唔會接納。不過唔緊要，你將你影到嘅全部 send 晒俾我，我拎翻去差館嗰度，俾啲專家去分析。係。點解你行動之前你唔通知我？你知唔知好危險㗎？你上一次喺太子屋企差啲俾佢打死，你唔驚㗎？我唔該你以後留翻喺酒吧度收風，搜證嘅嘢留翻俾我哋做 ，OK？ 我而家咪冇事，好好地坐喺度。再講，我幫你揾到呢啲證據啦，冇我你揾到咩？仲駁嘴係嘛？你再駁嘴，以後唔俾你再做我線人。我揾證據係為咗幫我阿爸報仇，就算你唔俾我去啊，我都會去噶。你唔使擔心我自己有分寸。但我最後同你講一次，唔該你以後行動之前，你必須要通知我。行動完10分鐘之後，你必須要同我匯報。千祈唔可以衝動，如果唔係，以後冇線人做。好啦，咁我份線人費呢？你做嘢又衝動又魯莽，仲想攞線人費？仲有啊，你係兼職線人嚟嘅啫，兼職線人就係要完成晒所有行動，先至有線人費收。OK？ 錢又唔俾，飯又唔請人食，一輪嘴咁鬧人，邊有線人好似我咁慘噶？係咪肚餓啊？係咪食嘢啊？行啦。我哋去打邊爐啊！打邊爐有乜好啊？咁熱氣，食過第二樣啊。咁你想食咩啊？我留咗銀包，我入去攞翻先。原來我和你不見一段時間，成熟了一點，更思念。睡不着，總會想起我入去攞翻銀包先。看不見也感覺到那份甜。
喂，你頂，唉，頂唔到啊！張家9點，好嘢，張家7點，莊贏。繼續努力，奶奶啲嘢喎，唉，喂，晚晚，幫我報仇，贏爆佢。有冇跟我？咩跟你啊？咁今日有咩事啊？點解仲有人跟我嘅咧？又俾你發現啦！究竟係你叻啊，定係 CIB 渣咧？好廢話啦！你咪唔好當我哋跟你咯，你當我哋保護你得唔得啊？古 Sir，你係警校畢業啫，你唔係藝員訓練班畢業喎，你唔好做戲啦！你擺明就係唔信我。咁你問下你自己啦，你最近嘅表現啊，好難令上頭唔懷疑你嘅喎。佢哋揾人跟你，都係怕你行差踏錯啫。OK， 上頭點諗，我控制唔到。咁你咧？我同你識咗咁多年喎，你有冇理過我感受㗎？我日日俾人跟，我心好唔舒服㗎喎。咁你有冇諗過我感受啊？上頭懷疑你揾人跟你，我同你撐幾多次啊？你最近嗰啲日誌報表全部亂晒龍嘅，我下下幫你改，下下幫你執，啲數又唔啱。喂，細細地我幫你啃咗，幫你搞掂佢啊！而家你越嚟越大鑊，嗰100幾萬點翻嚟啊？你係警司啊，你咪會計師啊，你查我定查數啫？咁唔講呢樣嘢，你同汪之琪咩關係？朋友，朋友都要查。你點知人咩背景，埋嚟咩目的啊？我哋係擔心你咋。呢啲係我私人生活，我冇理由同邊條女瞓過都同你講㗎。我係怕你私人生活影響你嘅工作。好，即係私事又要查，公事又要查。喂，既然你哋唔信我㗎啦，不如炒咗我啦，我唔撈啦。你可唔可以唔好咁衝動啊？成日都係咁樣，做完嘅嘢後悔。由細到大，你話要做個好警察，點知紀律出咗問題，係晴天游說我俾你做臥底，俾多次機會你，你只要完成任務，就可以堂堂正正做翻個好警察。你唔係咁樣認輸啊？唔似你喎。仲有冇嘢匯報啊？有啊。咩？今晚約咗新條女劈酒，可能有着落啊！咁仆街嚟影我啦！你記得寫翻落報告度啊！咩樣、咩身形、幾多歲，我要知㗎。我有咩事？你唔想揾你咩？唔係啊。咁如果你真係想嘅，就唔會咁耐先放啦。做緊嘢，聽唔到電話啫。有人唔俾你見我？咁都估到？老婆定係女朋友啊？你估下？唔想知喎。
都冇興趣知。其實咧，得啦，你唔使解釋啦。總之咧，都係保持啲神秘感好啲。但係如果以後我想見你嗰陣時，你出現就得。如果呢一刻我哋開心嘅話，咪都係翻開心嘅回憶。諗法幾特別啦。嗯。不過遲啲可能真係冇咁多時間見。唔緊要啦，隨緣啦。送去呢度得啦。唔使送你入去。唔使啦，下次見。下次唔知幾時噶喎。都係嗰句啦，隨緣啦。拜。拜拜。許秀平，阿軒，你唔好同我講咁啱嚟呢度探朋友啊！我嚟揾你啊嘛。係咧，頭先個靚女係邊個嚟啊？關你咩事？我見佢一身行頭都唔簡單咁，咩人嚟嘅？我都唔係好知佢咩人嚟嘅喎。唔知係咩人，你又同佢來往拍拖嚟？你係我條女啊，定我兄弟咧？咁你同盈盈點嘅啫？我知佢仲好擔心你嘅喎。我同佢分手好多年㗎啦，我同佢講清楚㗎啦。喂，唔好拉話題，係咪古 Sir 叫你跟我？關肥佬咩事啫？我擔心你啫嘛。咁就跟我。今朝早去你屋企樓下，見到你急急腳咁啊出咗門口，諗住打俾你，跟住你又唔聽，咁所以我咪今朝喺我屋企見到我，就跟咗去碼頭，然之後仲要跟埋嚟呢度，夜晚喎，即係跟咗成日啦。我擔心你啊嘛。唉，我算啦，冇下次啊。唉，好啦，我其實就想問你係咪其實唔夠錢使啊？點解你嗰啲帳目成日都唔啱㗎？你又知？我聽人講嘅。聽人講定人哋話俾你聽啊？我聽到阿古 Sir 同埋阿天去傾偈，咁所以我咪知咯。唉，都唔重要啦，冇問題。喂，兄弟一場，如果你錢銀上面真係有咩問題，或者有咩困難嘅，咁你咪同我講咯，我實可以幫你諗到辦法解決㗎，係咪先？得啦，搞掂啊！我都未以前過我。咁我有啲嘢做，咁行先啊。喂，轉咗文職㗎咯，朝9晚5喎，夜晚晚有咩做咧？你咪下下你都督爆我嘅啫。嗱，我而家去食糖水啊，有冇一齊食啊？有嘢做啦。好，我哋一齊做啦嚇。喂，話時話啊，你跟人還跟人，你咪揸自己車啊嘛，讓到咁。知啦，我知戇居咗啦。有錢仔麻煩啲啊，上車啊！程 Sir， 呢邊有發現。OK， 我過嚟揾你。程 Sir， 我查過附近啲廠，大部分都廢置咗，但係有間廠呢2個星期嘅水費同電費都用得特別多。我問過附近啲人，間廠冇乜人出入。頭先我經過門口，聽到有發電機聲，應該係工廠嚟嘅。點啊？程 Sir， 我四圍查過，
只有呢條污水渠同其他工廠唔係同一條排水渠，係單獨喺一個隱蔽地方排出嚟嘅。我攞咗啲 sample 翻嚟。志忠，呢個化驗啊 ？Yes sir。各單位注意，有車出緊嚟，大家及實啲。佢哋停咗喺路邊。我哋入去前面停車場。原來係去買飯盒。嚟啊，上車。食完啦，開工開工開工！如果唔係好似你大佬咁嘅下場，開工！你咁做唔會出咩問題啊嘛？幾日都冇瞓過喎。哇，泰迪哥，你而家講人性啊！總之而家呢度我話事，有咩同江叔講？好，如果佢哋有咩問題出唔到貨，你自己同江叔講。入嚟。請 Sir。係。今日唔使我哋監視工廠咩？唔使啦，俾另外一個任務你。你係做過護士嘅，你駕輕就熟噶啦。咁係咪我扮醫生啊？你覺得你似咩？似啊。知道 Sir。今日咁好嘅，良心發現啊，無端端請我食飯。我係有嘢想同你講，所以先叫你出嚟食飯嘅啫。冇問題，只要肯請我食飯，有咩慢慢傾。老闆。係。唔該，食啲嘢啊。食啲咩？你係咁多嘢食唔得晒㗎。食唔晒係點啊？可以打包翻去噶嘛？可以。誒，你嘅。私人飛啊！得個雞碎咁多錢㗎，做得啲咩啊？唔要算數，你嚟拎翻嚟。俾翻我啊，少都好過冇啦。嗱，我同你講清楚啊，其實我唔想你做我線人，但係你自己話要去查太子嘅嘢咧，我先迫於無奈同你合作嘅啫。你記住，你以後你聽住我講，因為你嘅處境非常之危險，知唔知？太子累到我阿爸佢坐監，我都要送佢去坐監啊！總之你每行一步你都要聽我講，唔可以亂嚟 ，OK？ 係啦，知啦，囉囉嗦嗦，仲氹嗰啲阿婆啊！我上次影俾你睇嘅嗰幾幅毒品代碼有冇用啊？有係有用，但係太子成日改啲代碼，我啲分析專家都好難搞。咁使唔使我影啲新嘅俾你？你又亂嚟，你唔怕死啊？死咪死啦，咩好怕啫？要死定係佢死先過我啊！喂，伙計啊，問下酒樓啲人基爺幾時到喎？問咗啦，大佬，基爺去緊。
咁仲唔去攞車？哦，知道。喂，架車想點啊？咁耐仲未到？嚟緊啦，好快到噶啦！車行話啱啱幫你架車打咗蠟，打到靚仔噶啦。咁梗係要啦，俾咗錢噶嘛。幾索喎，太子哥，你覺得佢後面有冇啲似監啊？我仲以為得我一個覺得佢索添，原來太子哥你都英雄所見略同喎。講咩啊你啊？咁係啊嘛，我第一次見到佢已經覺得佢好索噶啦，樣又甜，真係嗒到背落噶。你咪想死啊！佢係基爺細侄女嚟㗎，你掂都冇掂啊！對唔住大佬。哎呀，喂，我漏咗條手鏈啊！幫我喺茶几度攞翻。頭先睇馬嗰陣時除低咗。快啲啊！出嚟！出嚟啊！係我啊！喺度做咩啊？我頭先喺出邊聞到一陣燶味，我擔心火燭，所以咪入嚟睇下咯。火燭？唉，好彩冇事咋。不過你睇下太子嗰間房咁多拖板嘅，咁樣好危險㗎。人都係咁㗎啦，怕啲咩先？冇嘢嘛？冇嘢。不過呢個拖板用得太耐，好舊啦，等我換過一個新嘅啦。好，走。睇住，頭先棟門鎖咗，你點入嚟㗎？咩啊？道門邊有鎖到啊？你有冇記錯啊？哦，係喎，最近道門有啲疏疏地啊，唔記得叫人整翻佢添。咁你要記得啦。唔好講俾太子哥聽啊！我揾人搞搞佢。放心啦，我唔會講嘅。仲有啊，以後冇啲咩咧，唔好亂入嚟啊！太子哥最唔中意啲人亂入佢 office 㗎，知唔知啊？好啦。哦。外賣到，多謝。係。搞咩你哋？咁急我諗咩事？唔知啲飯盒係咪有問題？我哋全部食完都肚痛啊！得噶啦，何生，出去等攞藥。唔該你。點啊，盈盈？仲有2日睇工，乖唔乖？我同阿 May 咁 friend，佢話佢病咗要我嚟幫手，咁我又冇嘢做，冇所謂啦。呢度係偏僻啲，冇乜人願意嚟，好彩有你幫手啫。喂，而家10幾人，得，你放心，我即刻嚟啊！
阿英啊，有急症要出，你同我一齊去啊！好啊，我執埋啲嘢。盈英啊，你都嚟幫手啊！嗰邊情況比較特別，多個人幫手嗰啲嘅。好啊。程 Sir， 化驗報告出咗，報告話佢入邊嘅水有可卡因成分。放快啲。喂，醫生，應該問題不大嘅，成班都有事，好明顯係食物中毒啦。你哋唔方便去醫院，我開啲藥俾你哋啊。好彩你肯嚟啫，如果唔係批貨，我哋又要甩。小問題啦，頭兩日冇事嘅啦。呢啲咁大隻，頭一日聽日可以開工啦。咁啊好啦。阿英啊，咁交俾你先，我去個洗手間。好啊，你去啊，剩翻嘢我搞掂得㗎啦。喂，你去邊啊？我冇，我想借個洗手間啫嘛。廁所喺出邊。唔該。寶小姑娘，係。你喺度做咩啊？我冇，我嚟幫阿英㗎。我第一日嚟揾緊廁所啫嘛。第一日嚟，咁熟熟面嘅，我喺邊見我哋啊？哦，我諗起啦，我喺樂道醫院做泌尿科，我都覺得你熟口熟面㗎啦。咁你喺度揾咩啊？廁所咯。啊，廁所係嘛？前面左手邊第二間。啊。嘅。唉，咪行住。喺我呢地方，冇事嚟走啊！啊，快啲！知道。關生又辛苦你啦嚇。光叔，小問題啦，記住叫啲伙計準時食藥。得嚟，冇問題。冇咩嘢，我返廁所先。唔送啦。嗱，大家聽住啊！按照個方醫生嘅意思，準時食藥嚇，記得開工啊！係。仲有啊，個客你已經傾掂咗㗎啦，呢個禮拜出貨，呢幾日睇緊啲啊，知唔知啊？我哋去傾下點樣出貨。哦，請上。Thank you。江叔啱啱話同個客 confirm 咗，即係話福興堂喺今個禮拜一定會出貨。所以我哋要快啲手。呢個係一個後花園嘅溫室，入面種咗一啲可以愛嚟製毒嘅草藥。呢邊係個 lobby， 呢一道門一路都鎖住，我懷疑入面就係製毒工場。Good job。Thank you sir。喂，佢哋冇懷疑你啊嘛？之前就冇嘅，但喺我影緊相嗰陣時，嗰個江叔突然間飆出嚟，我都俾佢嚇親。咁你有冇露出馬腳啊？好彩係醒 Sir 神機妙算，一早叫我背定福興堂班人啲資料。咁我知道阿江叔做過前列腺手術噶嘛。咁我咪話我喺樂道醫院做過。咁佢之後就冇再問。咁都係你反應要夠快啫。Thank you sir。You are welcome。嚟做嘢。Yes sir。繼續努力嚇。喂，食啖先。太子哥，呢度街嚟㗎。誒，係喎，街嚟嘛。去酒店，太子哥，今晚唔得啊！喂，你唔好喺度街度話太子哥唔得，太子哥好得，而家上去揾多件，開心啲。
太子哥，我話我自己唔得啊！你咩唔得啊？親戚到啊！你唔係啊嘛？親戚到你早響啊嘛！你走啊走啊走啊！太子哥，你以前都唔係次次出街嘅，咁你話想請我食飯啫，我點知你今次話想有下文喎？喂，你而家搞到我興合合啊！我再對住你咧，我就喺條街度搞你噶啦！你快啲走啊！唔該你，唉，快走啊走啊！走啊！走啊！唔方便冇人返工啦！媽，咩啊？血壓藥食晒啊？哦，我買咗噶啦，我買咗喺公司。哦，得，我而家翻去攞，我今晚攞翻嚟，你聽朝有得食噶啦，放心，你而家快啲瞓覺啦。好啦，拜拜。邊個？夏文，點解你會喺度㗎？啊？你入嚟做乜嘢啊？收埋啲乜嘢？收埋啲乜嘢？攞出嚟！我冇啊，太子哥。攞出嚟！偷錢啊你偷錢啊？啊？對唔住啊，太子哥，我細佬返學要交學費，我實在籌唔到咁多錢，先至會焗住咁做㗎咋。錢啫嘛，使乜上嚟偷啫？你啊話俾我聽，我一定借俾你嘅喎。嗱，你等錢使，你揸住，你哋攞去，你攞去啊！對唔住啊，太子哥。做乜嘢啫？你做乜嘢啫？你震晒咁做咩啫？我可能係因為太過緊張啩。唔使咁緊張，冇事，我唔追究。算，你咁緊張，你過嚟飲杯酒定下驚冇嘢。你坐低呢度先，你坐低。嚟呢度，太子哥，我哋唔好喺度飲酒啦。你而家係咪唔俾面太子哥？飲少少啦。咁啊乖啦。你知唔知啊？你好好彩噶，你啊偷錢啊而家。好彩咧，你啊遇到我啊！如果唔係啊，第二個拉你返差館啊，知唔知？嚟。多謝太子哥。哎呀，你老豆啊，嗰陣時啊，同我啊，真係好鬼好兄弟。嗰陣時咧，你好似咁大個咁高咯，而家咁大個。哎，嗱，你記住，你以後咧有啲咩事，記得同太子哥講，知唔知道啊？嚟，擺低隻杯先，啊！
太子哥咧一定橙，知唔知道？嗱，你同我繼續嚟，你飲啦。太子哥啊，我唔飲得咁多噶，我空肚飲酒個肚會唔舒服噶。咁啊啱啦，我肚餓，我帶你去宵夜，好好食噶，好好食。唔得噶，我唔去得噶，我細佬喺學校扭親噶，我仲要翻屋企照顧佢啊。咁唔緊要啦，我車你翻屋企。太子哥啊，我自己翻去得噶啦，你飲咗咁多酒。你等等，好冇？等一陣。我車你翻，車你翻。行啦！哎呀，唔使啦，我屋企就喺附近啫嘛，嗌的士咪得咯。放心喎，我冇嘢喎。你一個女仔咁夜翻屋企好危險㗎。真係唔使啊！吳嘉文，上車。太子哥，不如等我幫你揸啦。你飲咗咁多酒，我冇嘢喎。邊個唔識我太子？冇人夠膽抄我牌。我幫你啦。你做咩啊？卡文，你唔係話等錢使咩？你對我好啲，我俾晒錢你啦。啊？唔